見到呢一個咁精美嘅掛飾咧，就係一陣大家都可以嘗試做嘅，就係大家一陣可以試下咧，用你哋舊有嘅利是封，然後將佢變成一個全新嘅賀年掛飾，為自己嘅班房又或者屋企咧增添一啲喜慶嘅氣氛嘅。咁好啦，首先材料我哋係需要10個利是封嘅，咁你記得喎，每個利是封咧最好就係大細盡量一樣。咁而每個利是封咧係必須要封口嘅，將個口封好嘅。咁如果佢本身係有個扣位嘅，咁你就可以扣翻落去啦。咁如果佢本身係黏貼嘅，你就咁貼好佢，又或者就咁摺好佢，就已經可以啦。咁10個利是封咧，就全部將佢封咗口先。咁10個利是封封好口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分底面啦。封口入邊嘅叫做底，有花紋嘅叫做面。咁依家同學，我哋就要反翻轉喺底嗰度就對接啦。點樣接咧？就會係咁樣做嘅。首先攞起兩邊嘅角，向中間一反，咁就會出現咗兩個三角形㗎啦。然後反轉另一邊都係一樣，攞起兩個角，向中間一反，咁你得出嘅樣應該係咁樣嘅。然後就重複做呢個步驟，就擺喺其他利是封度啦。依家再做多次，呢個係底，攞起隻角，向中間一反，咁中間盡量唔好留條好闊嘅邊喎，盡量要兩個三角形都貼住嘅。咁10個利是封咧，我哋都做同樣嘅嘢啦。接晒10個利是封咁就得㗎啦。如果真係有啲利是封比較難接嘅話咧，咁你可以屈一屈佢，咁會容易啲接嘅。
啦，咁10個利是封已經接完啦喎，咁你可以攞其中2個出嚟，咁你應該係有個咁樣嘅形狀嘅，4隻腳向入邊嘅，咁你就將呢4隻角向入面嘅圖案打橫，向中間對接，再做多次，4隻角打橫，向中間對接，咁你呢就應該係得到2個呢啲圖形嘅，咁就好簡單啦。你就將其中一個圖形向你嘅右手邊調轉，開口向你嘅右手邊，一個開口向你嘅左手邊，然後擺埋一齊，咁樣擺落去，你就會得到一個 V 字形㗎啦。呢個就係條魚嘅尾巴，咁你就可以同佢釘一口釘，咁就會固定咗佢㗎啦。咁跟住我哋就要做條魚嘅嘴啦。條魚嘅嘴巴我哋點做呢？我哋就攞2個接好咗嘅利是封，然後首先我哋就要揾翻佢個嘴喺邊度先。2個角接好咗嘅，中間呢個位就係條魚個嘴嚟㗎啦。同樣道理，2個角接好咗，中間呢個位就係條魚嘅嘴嚟㗎啦。就將2個角望住咯喎，對好，然後可以用釘書機釘好佢。釘好咗一邊，你應該得出咗咁樣嘅樣嘅。然後將呢一隻角釘好嘅對面呢一隻角釘埋一齊。呢個步驟呢係需要啲技巧嘅，因為你要喺入邊釘嘅，咁所以同學喺釘嘅時候呢要小心手啦。而同學如果想條魚整出嚟靚啲嘅話呢，釘嘅時候可以貼近啲個邊釘，咁你出到嚟條魚呢就會冇咁多坑啦。好啦，釘好咗之後，你應該會見到個咁樣嘅樣嘅。咁呢個樣，條魚個嘴都未係好夠尖喎，咁可以點呢？就可以喺中間接一接條痕俾佢，咁佢個嘴就會尖啲㗎啦。然後就攞起1個利是封，攞住咁樣攞住尖尖呢個部分，向自己擺落去條魚嘅呢個位。我做多次，係攞起個利是封嘅其中一個尖尖，向住自己面向出，擺喺條魚嘅呢個位，跟住就釘好佢啦。另一邊都係一樣，攞住個尖尖向出，擺喺條魚嘅呢個位，然後釘好佢。咁你應該係會得到一個咁樣嘅形狀嘅。然後另一邊啊，下邊點做呢？都係一樣，攞住個尖尖，然後
向橫塞落去，向橫打橫擺落去，然後打橫擺咗落去啦，就將佢嘅角釘埋一齊。跟住再將呢度兩隻角釘埋，咁你有一邊就會做咗呢個形狀出嚟㗎啦。另一邊我再示範多次，攞起一個利是封，攞個尖尖位打橫擺落嚟，然後先釘咗其中一個角先，然後再將兩隻角釘埋，咁呢條魚個身呢，你就已經完成咗㗎啦。咁我哋就可以開始做尾巴嘅部分啦。尾巴嘅部分就好簡單嘅啫，先攞起一個利是封，呢個係底，呢個係面，面向自己，然後將佢打直擺落去條魚度，同角位釘埋。咁呢一度呢，仲有一個角嘅，就將呢個角同呢邊呢個角擺埋一齊。咁但係呢個部分呢，會有少少難做嘅，因為佢條尾呢就會有啲屈曲嘅，所以同學釘嘅時候呢，要貼邊啲釘啦。